呢間餐廳係咪好夢幻，充滿童話 feel 呢？好多朋友都專程過嚟影相打卡，同埋佢哋咧唔同時期咧都會有唔同嘅佈置。呢期就做緊一個紫色系列嘅佈置，我知好多朋友都好中意紫色，甚至乎香港嘅 Facebook 專頁咧都有個紫色關注組，所以今日咧就帶大家嚟探下店。呢間鋪頭每一個角落都係影相位啊！如果中意童話 feel 嘅朋友咧嚟呢度就啱晒啦，輕輕鬆鬆喺度食翻個 lunch 或者食翻個下午茶咧，都係好正㗎。呢度嘅食物水準都相當唔錯，佢哋嘅華夫餅咧出晒名好食㗎。你見個賣相幾靚，影相打卡真係啱晒啊！想知呢度有啲咩好嘢食，有幾靚，記住睇晒我成條片啦。睇之前記住訂閱我嘅頻道，記住 share 埋俾朋友啊！大家好，又係我崔麗絲啊！而家咧就喺中山揸緊車就去呢個坦洲鎮。咁啊，相信好多香港嘅朋友咧對坦洲鎮咧都一啲都唔陌生㗎啦，因為咧好多朋友都喺坦洲鎮置業啦，甚至乎咧好多人熟悉嘅吳若希啊或者孫慧雪咧呢啲香港嘅藝人咧都喺即係呢個中澳春城度置咗業啊，所以咧好多朋友咧對坦洲鎮咧都一啲都唔陌生㗎啦。其實坦洲鎮咧都有好多即係好嘅餐廳啊，好嘅食肆嘅。今日咧就帶大家去呢間餐廳咧，如果你由中澳春城啊揸車過去咧，大約車程咧都係10分鐘到嘅，咁啊都幾方便嘅。嗱，呢間餐廳咧，你個感覺咧真係好柳暗花明又一村，好隱世啊，好特別嘅呢間餐廳。同埋咧揸車過嚟咧呢個位置咧都可以免費泊車啦。咁啊嗱，入去睇下個環境啦，哇！入到嚟嘅感覺咧，你會覺得哇，好似置身喺一個童話世界，好夢幻嘅感覺。同埋呢度嘅裝修佈置咧，你唔好以為咧即係永遠都係一個樣啊，其實佢即係唔同嘅時候咧，定時定候咧都會轉㗎。咁而家咧就做緊一個紫色嘅佈置啦，咁佢之前咧就係紅色嘅主題啦，又做過綠色嘅主題，今次咧就輪到咧大家都好中意，包括我自己都好中意嘅紫色佈置啊。咁你見咧佢出面花園嘅位置咧，個感覺都係好童話嘅，同埋咧仲有一間玻璃屋喺度。呢間玻璃屋咧，哇！你入到嚟咧，你會覺得呢度好適合同閨蜜啊，喺度即係嘆下個下午茶，或者嘆個 lunch 啊，或者慶祝生日啊，呢度都係好啱啊！好多影相嘅打卡位，咁同埋咧，如果你話天氣涼咧，秋冬天咧，其實坐出面呢個位置咧，其實都唔錯㗎。咁啊，而家天氣就比較熱啲啦，但係秋冬天咧坐出面呢個感覺都好舒服，因為佢好多綠植喺度啦，同埋咧你見店主好有心思啊，做咗好多影相嘅打卡位，所以吸引咗好多朋友咧。我見其實今日係平日嚟㗎，但係好多女仔咧，哇，着晒啲 Lolita 嘅衫啊，即係打扮到成個公主咁樣咧，就過嚟嘆下午茶同埋影相打卡。呢一間咧絕對係一間網紅店嚟㗎，同埋佢哋嘅食物咧都用咗好多鮮花嘅佈置啦。咁如果中意呢笪地方咧，其實佢都有啲充值㗎。咁樣充值咧，其實就會抵啲啦。同埋如果你影相啊，即係收藏啊、打卡咧，都會有啲小禮品送翻俾大家嘅。咁同埋呢一度咧，你見店主咧好有心機。其實佢地方真係唔係話好大，但係每一個角落咧，你見店主咧都落足心機去佈置啊。咁啊，直頭咧，哇，好似油畫一樣啊！你係置身一個童話世界，你會覺得自己咧，哇，真係要着翻條裙啊，扮得女仔啲咁樣過嚟。咁影相打卡咧係好啱啊，同埋咧佢一路播住啲歌咧都好好聽啊，所以入到嚟咧嘆下下午茶啊，即係食個 lunch 咧係好舒服，好悠閒嘅感覺啊！而家天氣咁熱咧，佢都好識做啊！呢度嘅服務員咁啊，俾嗰啲西瓜我哋燒下暑啦，咁啊啱晒，因為咧實在太熱啦。咁啊個西瓜咧都好甜嘅，同埋呢一間鋪頭咧嗱，大家睇下啲賣相係好靚，啲擺盤係好靚，用咗好多鮮花啦。咁啊逐一咧就同大家介紹下。咁第一道菜咧，因為而家天氣實在太熱啦，我覺得呢個芒橙牛油果沙律咧真係好啱而家食。第一樣嘢份量好多，同埋咧你嘅感覺啦。
覺得好色彩繽紛啦。咁啊好多生果喺度，又有牛油果啦，又有芒果，又有橙啦，又有番茄啦，又青瓜啦，同埋佢呢度嘅牛油果咧講到明啊係山姆級數嘅牛油果啊。咁你知啦，山姆級數嘅牛油果咧特別大個啦，特別好食啦。咁我自己平時都有買㗎。咁呢一度咧就用山姆嘅牛油果，所以呢個沙律咧真係好正。同埋咧呢度嘅辣醬奶油大蝦意粉咧，我絕對係有驚喜啊！因為其實有時咧都會諗啊，呢啲細鋪仔嘅意粉咧應該水準都係一般般，但係呢一個咧真係好有驚喜，因為咧佢嗰個意粉第一樣嘢啦，嗰個口感嗰個煙韌程度咧係啱啱好，唔會話好腍白白，又煙煙韌韌啦，好有嚼口啦，同埋佢嗰個汁咧真係好正，我直頭咧好想研究下咧點樣返屋企整啊，因為佢有少少嘢味，因為有少少辣辣地，但係又唔係太辣，又有少少奶油嘅感覺，我覺得係好有驚喜，好好食啊！呢個意粉同埋嗰個煙韌程度真係做得好好啊！絕對唔輸俾一啲大嘅西餐廳，我覺得呢個係有驚喜嘅。同埋咧呢一度嘅甜品啊，佢哋嘅現烤窩夫餅咧都係好出名嘅，同埋即係個賣相好靚。如果你話過嚟食下午茶、影相打卡係我好啱啊！佢又落咗好多啲鮮花嘅佈置啦，又有啲青苔喺度啦，又有咧雪糕啦，啱晒夏天啦。所以呢一個咧，我覺得無論係女士們啊、小朋友咧，都一定會好中意。同埋佢嗰個華夫餅咧，都係烤得啱啱好嘅，好好食，同埋份量亦都係好多。咁同埋呢一度嘅咖啡咧，我都係有啲驚喜嘅。平時咧，我成日都飲呢個香橙美式啦，今次咧就特別啲啦，就揀咗呢一個青提嘅龍井美式啊，咁啊20零蚊一杯嘅。咁同埋咧，佢即係因為有啲朋友咧就怕美式太苦，但係佢呢個咧加咗少少嘅青提嘅糖漿咧，我覺得咧感覺咧係好容易入口喎，好好味啊！同埋另外呢一杯咧，哇，好有夏天感覺啊！青檸葡萄氣泡水啊，28蚊一杯啦，個份量都幾多，都幾大杯啊！飲落去咧好有夏天嘅感覺，呢個我都幾推介嘅。今日同大家介紹呢一間佐爾的花園呢，就喺坦洲鎮嘅，營業時間就中午12點鐘至到晚上8點鐘啦。咁你見美團呢都有好多優惠套餐，有啲雙人餐啊，咁有啲沙律餐啊，或者有啲華夫餅餐，因為呢度嘅華夫餅呢都係好出名嘅。咁我覺得呢度呢係好適合你話同閨蜜過嚟嘆下下午茶，食下 lunch 咧，都係好啱你。真係咧人均幾十蚊咧就可以喺度影相打卡啊，咁啊可以坐成個下晝，所以咧都幾推介俾大家嘅。同埋呢度咧啲飲品啊、咖啡咧，我覺得都係幾唔錯㗎。咁啊，雖然鋪仔細細啦，但係咧即係你會好感受到店主咧好有心機去打造呢度每一個角落嘅。今日同大家介紹呢一間餐廳咧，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嘅，因為咧我最欣賞係店主咧，即係佢定時定候會轉主題啦。每一次嚟到咧，其實都會有驚喜，同埋咧成個感覺入到嚟咧係好舒服啦，同埋佢個位置都好方便啊！好多朋友住坦洲過嚟呢度食嘢咧，其實車程咧大約都係10分鐘到嘅。咁如果大家中意我今日嘅介紹，記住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下條片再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嘅好嘢，多謝大家收睇，拜拜。